早餐我諗住整呢一個多士啦。因為最近咧喺 IG 度成日都見到有啲 friend 去呢一間嘅 cafe 啦，都幾多人去下，即係好多人就食呢一個多士啦。呢間嘢其實都幾多分店嘅喎，唔係淨係喺西營盤嗰邊嘅喎，我以為淨係得一間添。但係佢啲嘢食好似好靚咁樣咯，即係好似好吸引啊！下次翻香港都想去試下依間。睇下佢呢個 muffin 都勁靚咯，但係呢個我哋應該係冇得自己神還原咯。唯一可以還原嘅咧就係呢一個 toast 咯，可以嘗試一下。但係我琴晚太夜去 supermarket 咧，酸種包已經冇晒咯，就買到一個 bagel 啦。咁我就用 bagel 嚟試下用翻同樣嘅材料整啦。我初初以為 cream cheese， 跟住但我見到佢寫住呢一隻芝士，所以我就喺 Waitrose 買咗呢一隻。我住英國呢幾年啦，試咗無數嘅 blueberries 啦，跟住我發現呢一隻同埋瑪莎嘅嗰隻一罐嘅嗰隻 blueberries 係最冇失手嘅，跟住其他都可能咧要睇下季節啦，又或者撞下邊一包有機會會買中啲勁酸咯。但係呢一隻咧 Waitrose 嘅 No.1 呢一隻咧，佢引住呢一個即係呢一個系列嘅，係永遠都係非常之甜。咁但係佢係貴。一般佢本身嘅嗰啲 blueberry 少少啦，應該係貴大概1磅咁，但係呢，真係我每一次買，無論係邊一個季節啦，買邊一盒啊，我都覺得係即係甜，好好食咯。所以大家認住要有呢一個 No.1 嘅東西，因為我睇翻啦，好似原來呢個 No.1 嘅東西都係佢哋 Waitrose 旗下一個比較即係有保證嘅系列咯。咁所以如果有呢個 No.1，應該所有嘅嘢食呢，都即係。難食得嚟都有個譜。今日嘅早餐，一轉身就撞到佢。我覺得認真咧，配沙律都應該會好食啲咯。但佢呢個 cheese 我覺得幾正，因為佢唔係嗰啲 cream cheese 咧，本身會鹹同埋好濃咯。佢係都幾淡嘅味，但係又有即係少少芝士嘅質感。咁配落個藍莓咧係非常之好食咯。我覺得可以加多少少蜜糖啦，又或者可能 maple syrup 咧，都係會勁好食咯。但係最緊要都應該係個包應該真係要用酸種包先最好食。
水樽咧，個蓋咧，唔知自邊日開始咧，佢會將個蓋咧係你插唔到出嚟嘅，會連埋嗰樽一齊，跟住係會，你睇下，佢喺度捧住喺度行咧，佢成身係濕晒。呢個係 Oxford Street 嘅燈已經係着咗，其實好多全部都着晒啦。Bond Street 頭先着咗啦。呢個就係 Regent Street 嘅今年聖誕燈嘅樣咯，就係咁。而家真係 Black Friday 前段，所以咧今個禮拜係勁多人咯。收埋好多餐嘅。而家處於呢一個 Oxford Street 呢個馬路邊，仲要咁樣舉住個 iPhone，簡直係即係叫啲賊嚟 come 搶埋手機。雖然我有晒嗰啲電話繩箍住，但係其實有啲危險。佢一搶我冇喎，其實會搶到我手腕都斷。我好驚我個人而家。乜都我個鼻啊！香港講，你個鼻都係黐線，今日真係好凍咯。黐線㗎，要13磅喎嗰個咩 Currywurst。之後裡面係香蕉咯。香蕉邊度有啊？裡面咪係咯。邊度有香蕉啊？裡面咪香蕉咯。啊？嗰啲叫香蕉啊？係啊。佢個包係即係外面灑咗啲糖嘅包咯，即係脆嘅外包嘅皮咁樣咯，都好食嘅。唔值13磅咯，但係幾好食嘅。整一個肥膩嘅飲品，呢個喺馬莎嗰度買，跟住係一個朱古力波嚟嘅，就係可以擺落個熱嘅奶嗰度啦，跟住佢溶下咧，好似就會有一粒棉花糖彈出嚟咯，係聖誕限定嘅東西啦。今日唔知點解好需要一啲甜嘅嘢。哇！好似一個大嘅麥提沙咁。咁點啊個波？佢未溶喎。啊！睇唔睇到啊？溶咗裡面係呢一啲嘅棉花糖嚟㗎。哇，好甜啊大哥！Black Friday 嘅一啲斬獲啦，大部分都係網購嘅，因為實體店都有大減價啦，但係實體店真係太多人，上網買可能仲有啲 extra 嘅即係 discount code 嗰啲咯。咁呢一度呢，就係部分已到達㗎啦，另外有一啲就仲嚟緊啦，因為始終太多人買嘢啦近期，咁所以佢個物流都好似慢咗少少嘅。都係有啲我平時用開咧，又或者我平時想試，但係佢又冇減價，咁今次減價就試下咁樣咯。首先係試呢個先，呢個就係 Justin Bieber 個老婆出嘅一個品牌嚟嘅。咁因為而家我淨係搽潤唇膏啦，有少少面無血色咁，所以我就覺得試一唇膏系列先，咁就畫面好睇啲。呢一個呢，近期熱話啦，咁就係有一個電話殼，個電話殼就會扣住佢嗰個嘅呢一個唇彩，咁但係我冇買電話殼啦，因為我純粹想試下個唇彩係咩色嘅。咁有幾隻色嘅，我今次買呢一隻色呢，就係試咗係最多人講嘅一個 Toast 嘅顏色啦，亦都係網上即係最多人去試用嘅顏色。英國嘅話要 Sephora 先有得買啦。咁佢擠出嚟嘅一個色呢，其實我見網上呢係一個即係咁樣嘅豆沙色嚟喎，但我見啲人用落個水好似勁靚咁樣，所以我就搏一搏啦，呢隻色都試下啦。And then 佢話係 vegan 啦，即係又係嗰啲對敏感唇
比較友好啦。下面有搽，上面冇搽。佢顏色係偏自然嘅喎，雖然係豆沙色，但係上到個嘴都即係襯翻個唇色又幾自然下。個顏色就真係比較偏歐美色嘅，但係都幾靚喎。佢令到個唇形好靚嗬。OK 喎呢支嘢，我舐落去仲要有啲甜甜地，好似食嗰啲蜜糖嘅味道咯。另一支都係唇膏啦，咁佢就係 Chanel 嘅雙頭嘅唇彩，有兩邊嘅。咁呢邊呢就係啞色啦，呢一邊呢係就係一個 glossy 透明嘅顏色，咁就可以改變呢一個啞色，令到你想佢做一個即係水潤感，就可以即刻改變佢咯。呢一支我本身睇中咗咧，諗住喺香港買，因為 Chanel 咧佢喺香港買平過英國買嘅。咁但係啦，上次去香港又唔記得咗買啦，咁翻到嚟英國就當然貴啲，我就冇買啦。但係適逢呢個嘅 Black Friday 咧，佢減起上嚟咧，又平翻過香港，咁所以我就果斷地入手。咁呢支我就喺 John Lewis 嗰度買嘅。我呢隻色係172啦，咁我試上手咧，佢係一個偏灰調嘅紅色嚟，我特別中意呢一隻灰調嘅顏色啦。咁樣搽上去，本身佢係一個 matte 嚟嘅，即係啞色嘅唇彩嚟嘅，亦都好絲滑啦。我覺得佢上手嘅時候搽喺度試，跟住如果你唔中意呢一個啞色咧，想改變一下咧，你就可以另一個頭就係呢一個嘅透明嘅 lip gloss， 咁就令到佢可以即係做成一個 glossy 嘅效果咯。我中意，我一上嘴就好中意啦，因為我特別咧中意啲啞色嘅，我覺得我個嘴唇個型咧適合啲啞色多啲，啞色咧係可以令到我真係更加地豐唇咯。勁靚喎，冇買錯，正。啞色啲唇膏咧，我搽完之後我會再用手指咁樣咧 blend 開油佢個邊啦，因為啞色咧佢就會好似即係咁樣漸變淺色 blend in 你本身嗰個膚色咧，咁件事就有一個自然的豐唇效果啦。哇 blend in 個唇紋 blend 得好靚啊，我中意啊。咁我哋試埋佢個 glossy 嘅嗰個另一邊啦，咁就搽上去啦。哇，即刻變咗啲玻璃唇，之後就係護膚品啦。呢個就係 Look Fantastic 買嘅一個 eye cream set 裝啦，就係 Lancome 嗰隻貴婦 eye cream 啦 ，Absolute 嗰個系列啦。因為咧本身咧我用晒 eye cream 啦，咁我就需要買翻一支啦。我本身一直都好想試呢一隻嘅，其實我之前試過一次噶啦，我覺得都幾好用嘅。不過唯一缺點就係貴啦，咁所以唔到減價嘅時候我都唔係好捨得嘅。呢支嘢本身好似都要差唔多成1000蚊嘅，咁但係咧今次咧佢減價有個 set 裝啦，呢一支係貨裝 size 啦，佢原本咁呢一 set 嘢全部 total 就90幾蚊啦，93磅啊。有本身 Absolute 呢一支嘅即係抗老貴婦 eye cream 啦。And 咧，佢同時間送咗一個 soft cream 啦，即係呢一個系列嘅一個面霜啦，就同 eye cream 差唔多 size 嘅。然之後呢個係乜嘢啊？呢一個係睇下先。哦，佢係嗰啲按摩嗰啲冰頭啊，即係咁樣俾你 eye cream 之後又可以按摩下，哇，好正喎！我最中意 eye cream 咧。有送呢啲咁嘅小工具啊，令到我會覺得成件事升華咗啊！即刻令到個 eye cream 格調高了。之後仲有一支即係好細嘅 sample 裝，應該節量下冇咗嘅即係同系列嘅精華咯。咁 total 就係一 set。呢個就係 Fresh 嘅一個沐浴露啦，因為咧我覺得佢嘅味聽落好似好特別，哇，好香喎！佢係清新嘅少少果香嘅味道啦，跟住亦都帶有少少草本嘅即係 SPA 嘅味道嚟嘅，可以係 body wash 或者係 hand wash 都得嘅。咁佢減價我就想試下啦，荔枝味嚟嘅呢一個係咁就比較特別啦。佢另一隻咧有隻叫 grapefruit 啦，我都有聽過佢嘅 body wash 咧係唔錯嘅，咁但係 grapefruit 咧就西柚啊，我就覺得呢一隻味好似喺好多牌子都有即係 similar 嘅嘢啦。咁但係荔枝味咧我又未試過，咁加上之前我就試咗佢 Fresh 嘅即係紅茶系列同埋佢嗰啲潤唇膏嗰啲，我對 Fresh 呢個牌子嘅感覺非常之良好，咁所以我就覺得既然佢即係面部系列咁好，我就想試埋佢啲身體系列。呢一個就係呢一個牌子，我都唔係
好識讀佢個名啦嘅一個即係止汗 aluminium free 啦，咁就係對即係冇太多嗰啲化學成分啦，對個即係隔啦底 friendly 啲嘅，因為我唔中意嗰啲即係開架式嗰啲咧，好多都係啲好化學嘅嗰一陣味啦，咁所以我經常都係物色一啲比較即係個味道舒服啲。咁因為呢隻牌子呢，佢好似係嗰啲 body lotion 嘅嘢係好出名咁。既然佢身體產品咁出名呢，我就覺得止汗碌碌嗰啲應該都有啲料到。佢一打開呢，係呢一種好似即係固體膏狀，佢唔係嗰種即係碌出嚟會有啲水嘅嗰隻呢，佢係類似一個即係固體香水啦，又或者似番梘 caramel vanilla 嘅味道咯，好甜下咯，但係我唔知佢 mix 咗即係我啲汗嘅時候會點啦，因為我個人呢，其實喐兩下我就會都幾大汗，尤其是跳舞嘅時候啦，咁跳舞流汗亦都流好多啦，咁所以我都好想有一啲可以，我都唔寄望佢止汗啊，因為我係偏大汗，但係純粹係想佢個味 blend in 咗我啲汗，令到自己可以即係香啲咁樣啦。呢個體味管理我係非常之注重。Bamford 嘅一個 pillow mist 啦，就係噴落你個枕頭嗰度，令到你可以安眠啦。我平時用緊嗰支呢，就係 Neom 啦，因為用得太耐啦，我就覺得嗰個味道我想轉一轉另一種 something different 嘅味道。咁我就覺得 Bamford 呢一個減價，我就去試下去唯一一隻味道嘅 Frankincense 即係乳香嘅味道喎，乳香都係啲唔錯嘅成分嚟㗎嘛，咁就可以令到我有一個即係好好嘅休息啦，瞓得舒服啲啦。And then 冇啦喎，最後一樣啊，呢個就係叫 Purpurri 啦，咁係一個廁所嘅防臭噴霧嚟嘅，又係啲臭味管理嚟嘅。咁佢同一般係噴喺空間嘅嗰啲 spray 唔同呢，呢一個就係噴喺個馬桶裡面嘅。咁你就係即係屙之前啦，就噴落個馬桶嗰度，跟住再屙，聲稱呢就可以即係中和你個臭味咯。呢一個呢係我未用過嘅味道，但我用過佢嘅同系列其他嘅味道。本身我想買翻佢另一隻嘅，咁但係已經喺 Amazon 嗰度賣晒啦。一 Black Friday 就已經係一開始就俾人買晒，咁剩翻就呢隻味啦。咁我都試下啦。佢話係 lavender 同埋 citrus 有 vanilla， 但係我而家咁樣聞呢，我就係聞到香茅嘅味道咯。即係如廁的時候可以香噴噴啦，又或者你去旅行去朋友屋企住啊，即係驚尷尬啦，個臭味就可以買下呢支嘢，咁屙之前就噴落嗰個塔嗰度，中和你嘅臭味，亦都唔需要下下去噴喺空氣嗰啲空氣清新劑咁樣咯，因為我始終養貓啦，所以我盡量唔想喺空氣入面噴咁多嘢咯。咁噴馬桶就會比較相對安全啦，因為我噴完之後即係沖完又可以冚。就係咁啦，本次 Black Friday 暫時嘅收穫就係咁樣啦。咁如果遲啲買嘅其他嘢到用完之後又係覺得 OK 好用，想介紹俾大家，我就再喺片入面同大家分享咁樣咯。大家今次 Black Friday 又買咗啲乜嘢多咧？留言話俾我聽啦。咁希望大家今次中意呢條片啦，非常平淡嘅11月日常咁樣咯，沒有大意義的記錄在英國小日子咁樣。暫時係咁，下條片再同大家見，拜拜。